好哥唱歌。喂，阿拉你唔係啊嘛？你知浩哥打邊爐嗰陣時最唔中意有人需要㗎啦，佢嚟做咩啊？係好哥叫我嚟㗎。係我叫佢嚟嘅。喂，阿拉，我叫你做嘅嘢你做好未啊？今次嗰啲差佬真係追得落緊啊！但係我做好啊。唉，余生今次好滿意。好，做得好，坐低同我哋一齊打邊爐。你嗰份呢，我就準備好啦，係你應得嘅，睇下數目啊嚇。得啦，阿好哥又點會走個數呢？多謝好哥。我今次就真係低估咗你嘅，你今次做得咁好睇，好，我就俾啲大嘢你做，讀嗰份啊，有冇興趣啊？阿好哥咁睇重我梗係有興趣啦。好，我過幾日呢就會有一大批貨到溫哥華，總共會有100幾包高純度嘅貨從菲律賓運嚟，我就想你呢，幫我聽日去溫哥華帶20幾包翻嚟，帶到翻嚟咯喎，以後大把世界啊！你小心啲啊！嗰批貨市價成幾千萬啊，冇咗你做鴨都賠唔起啊！你去到溫哥華嗰陣時，我就會打俾你嘅，話俾你聽啲貨幾時到，同埋你下一步要點做。今次嘅唱就講得啱啦，你今次真係要好小心。多謝好哥你俾我呢個機會，我知道㗎啦，我會好小心，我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好，你做事我放心。既然而家大家都係自己人，我哋飲杯，一齊嚟大茶飯。好，有錢齊齊揾。好。你咁急執嘢，你去邊啊？有啲公事要辦，要行去一陣，我聽朝早就會飛㗎啦。咁你知道去邊啫？呢層唔講得。神神秘秘咁，去幾日啦？幾時先翻嚟㗎？即叫你唔好問咯，我都唔知啊。我自己翻唔翻到呢度？唉，好啦，日日落嚟食飯啦，已經煮好㗎啦。好啦，我執完落嚟食飯啦。喂，拉影，喂，你嗰邊嗰度有咩動靜啊？我琴日同好哥打邊爐，佢俾啲大嘢我做，有分店獨個飯，有100幾包貨會從菲律賓運到溫哥華，我幾個鐘就會飛去㗎啦。我今次可能要你幫一幫手先可以成事。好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我會盡力配合你㗎啦。唔該晒，我翻到嚟先再同你親自講嗰啲細節啦。好，我等你翻嚟先再講。你嫌我氹氣，我都要提醒到你一次。我
無論美好嘢俾你幾多好處都好，你唔好唔記得你真正嘅身份啊！我記得我係臥底。